今日想同大家分享韩国女仔同日本女仔化妆上面有啲咩小技巧，令到妆容出嚟咁唔同啦。咁我右边面咧就会化日本妆，左边面咧就会化韩妆嘅。咁我哋事不宜迟，大 con 先。呢一款新 con 咧系偏向自然嘅款式嚟嘅，直径系 14.2mm， 所以有少少放大效果。平日用咧都 OK， 因为唔会太夸张嘅。拣咗6号色化日本妆，有个自然放大眼睛嘅效果嘅。另外5号色咧就拣咗货韩妆，因为有少灰灰地嘅感觉。這個 color con 一套有6隻色，咁我除咗我嗰2隻色之外咧，仲有4个颜色俾大家选择嘅。我觉得佢哋戴上眼咧都系好舒服，出嚟个效果都系好自然嘅。底妆方面咧，韩妆我就拣咗一个珠光 base 打底先，可以令到整间嘅底妆出嚟感觉更加有光泽，更加透亮嘅。你见到有上 base 同冇上 base 真系有差别噶。日本底妆咧，我就拣咗日本女仔大多数都好中意用嘅调色 base， 因为咧可以令到皮肤肤质望落去更加好。粉底方面都唔出奇噶啦，韩妆一定系拣 cushion 啦，我就拣咗好中意嘅 Make Up For Ever 呢款，有光泽得嚟，有足够嘅遮瑕度。想再遮瑕重啲嘅位咧，我就会再用 cushion 泼去印一印嘅。日本方面咧，粉底我就拣咗 Ipsa 呢一款，因为系好自然透亮嘅。日本女仔比较中意见到肤质感多啲。透光肌的感觉，所以我就揀了这个啦。遮瑕方面我们亚洲女仔大多数最重要都是遮了个黑眼圈啦，啲暗疮印就 OK 的啦。因为香港太潮湿啦，我都一定会上碎粉，但其实很多很多的韩国和日本女仔佢哋都不上碎粉的。阴影方面我们大多数都会戴腮骨的位置，令到块面望落去更加尖细啦，同欧美的女仔是有少少不同的。然后都会打翻个光影，令到皮肤个光泽感更加强啦。你望下我，跟翻自己嘅鼻型打翻个阴影啦。然后咧阴影我会做埋日本嘅眼窝同埋眼肚嘅，因为日本女仔好抗伤，要有嗰个卧蚕啊，所以我都会打埋眼肚嘅位置。画眉方面咧，韩国都系偏向平眉啦，但系而家唔会话太平嘅，都要有少少角度。而日本女仔咧一向咧都系画一个自然，根据自己眉型去画，好多数都会画到有角度嘅眉毛出嚟嘅。韩国眼影啦，我就拣咗 3CE 嘅呢一款，佢哋都中意啲好劲嘅珠光，直情有啲闪粉嘅嗰种眼影嘅。咁所以我就揀咗个浅啡色，成个眼皮打底先，然后再用深啡色去喺眼窝 blend， 然后再拎个细扫点咗少少深啡色画下眼线，同埋拎个珠光白色咧去搽翻眼头嘅位置去做打亮嘅，最后就拎一个 blending 扫将所有嘢 blend 埋一齐，咁就更加自然啦。韩国女仔好注重眼线方面噶，所以我就会拎个眼线笔画咗个眼尾先，然后再拎一个黑色眼线液去拉长眼尾就可以噶啦，跟住就夹眼睫毛。同埋搽翻个 mascara 都系自然就可以噶啦。韩国女仔化眼妆都系比较淡啲嘅，而日本女仔化眼妆就唔同啦，佢中意大眼娃娃效果啦，所以我先会咧搞掂咗个卧蚕先，拎个珠光白色搽喺成个眼肚嘅位置，然后再拎个浅啡色咧，逆方向由眼尾扫上眼头，然后再拎个眉笔涂嗰个阴影嘅时候咧，就唔会话啡咗一笪噶啦。跟住就拎珠光白色搽喺眼皮中央嘅位置，然后再拎个浅啡色咧。搽喺眼尾三角位同埋眼头前三角位嘅位置，可以令到个眼窝望落去好深水凹陷嘅感觉，咁只眼就会更加大同圆噶啦。跟住再拎翻个深啡色去加重翻眼尾嘅位置，梗系唔少得画埋下眼线啦。而日本女仔画眼线咧，好中意沿住自己眼线画之外咧，喺眼珠上方咧加粗少少，咁望落去只眼就会再圆啲。跟住我就会夹翻个眼睫毛同埋搽 mascara 咧，去令到真假睫毛融合埋一齐嘅。咁出嚟嘅感觉就会再娃娃眼一啲噶啦。胭脂方面咧，我就拣咗同一款胭脂，但搽出两种唔同嘅感觉。韩妆咧都系自然嘅，喺苹果肌嘅位置轻轻扫上少少就可以噶啦。而日本嘅女仔咧，中意化喺眼底或者眼尾嘅位置，有少少缩嘴嘅感觉，望落去就系更加可爱一啲。所以我就会拎一个细扫染咗少少胭脂之后，慢慢喺上面 blend， 唔够先至再拎，咁就唔会话好夸张红咗一笪噶啦。唇妆方面咧，日本女仔大多数都用啲裸粉色嘅唇妆嘅，咁我就拣咗 Shiseido 呢一款啦，然后 on top 再加多一个 lip gloss 咧，咁佢哋出嚟嗰个玻璃嘴嘅感觉就会更加重啦。韩国最有代表性一定是咬唇妆啦，所以我就拣咗 3CE 呢一个唇膏，做翻个咬唇妆，搽喺唇部中央，然之后轻轻 blend 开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
就是这样啦。其实我觉得韩国女仔比较注重底妆白净有光泽，然后唇妆都比较突出一点。而日本女仔就很注重眼妆啦，一定要有很大很圆很可爱的娃娃眼感觉，同埋个胭脂一定攞得比较重手啲嘅。呢两样就我觉得韩国同日本女仔有啲咩分别啦。咁你哋中意化韩妆定日本妆多啲咧？其实我自己就都中意。咁而家 Pink Icon 咧系铜锣湾开咗新铺添，咁住港岛区嘅朋友仔买 con 就更加方便啦，同埋好多谢佢哋咧俾咗50份嘅 giveaway 礼物俾我，所以大家快啲参加啦，喺下面留言话我听就得噶啦，我哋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